喺一個陽光溫暖嘅下午，小紅巧巧坐喺書桌前，望住堆滿書本嘅台面，皺晒眉頭。佢心諗，考試又嚟啦，我真係唔知點樣開始好。呢個時候，媽媽紅笑住行入嚟，手上拎住一張色彩繽紛嘅時間表。佢話：巧巧，唔使驚，我哋一齊用魔法學習法，幫你輕鬆準備考試啦。第一招叫做時間魔法，每日只要溫書30分鐘，之後休息10分鐘，唔會太攰，又可以集中精神。第二招係彩虹筆記術，用唔同顏色嘅筆記低重點，咁樣記憶會更加深刻，仲可以令學習變得好玩。第三招係角色扮演，巧巧扮老師，媽媽扮學生，將學到嘅知識講出嚟，學習就更加牢固啦。第四招係挑戰任務，每完成一個小測驗，就可以攞一粒星星貼紙，慢慢儲滿一幅牆，超有成功感。巧巧攬住媽媽，笑得好開心，牆上貼滿咗佢努力換嚟嘅星星貼紙。佢話：原來溫書都可以咁開心。考試當日，巧巧坐喺課室入面，神情專注又自信。佢知道自己已經準備好，唔再驚考試啦。你知唔知，其實小紅巧巧的魔法溫習日唔只係一本可愛嘅繪本，佢背後仲融合咗好多教育心理學嘅理論，幫助家長用科學又溫馨嘅方法陪小朋友準備考試。第一個理論叫做番茄鐘學習法，係一種時間管理技巧。佢建議將學習時間分段，例如溫書30分鐘，之後休息10分鐘，咁樣可以令小朋友集中精神，又唔會太攰。喺故事入面，媽媽就用咗呢個方法，幫巧巧安排每日嘅溫習時間。第二個理論係多感官學習法，意思係用唔同感官去學習，例如睇顏色、聽聲音、寫低重點，咁樣可以加強記憶同理解。巧巧用彩虹筆記術畫重點，又透過角色扮演教媽媽學嘢，就係好好嘅例子。第三個理論係教學相長，即係話小朋友教人學嘢，其實自己會學得更加好。佢哋要理解內容先可以講得清楚，仲可以發現自己唔明嘅地方。巧巧扮老師教媽媽，就係用咗呢個方法。第四個理論係正向增強，來自行為心理學。簡單講，就係用獎勵去鼓勵好行為，例如完成小測驗就攞貼紙，咁小朋友就會更有動力去學習。巧巧儲星星貼紙就係一個好例子。最後一個理論係依附理論，講緊家長嘅陪伴同鼓勵，對小朋友好重要。有安全感，小朋友就唔會咁驚考試，學習都會更有信心。媽媽一路陪住巧巧，俾佢擁抱同鼓勵，就係最溫暖嘅支持。多謝你收睇小紅巧巧的魔法溫習日，希望你同你嘅小朋友都可以喺故事入面揾到學習嘅樂趣。記住，溫習唔一定要辛苦，只要用啱方法，加上你嘅陪伴，學習都可以變成一段溫馨又有趣嘅旅程。如果你鍾意呢